唔得，呢個一定要留啊！因為我發現咗一樣嘢。大家好啊，又嚟開箱扭蛋啦！今次呢個扭蛋咧，我都幾中意嘅，因為個設計咧真係幾靚，同埋仲有啲實際功效添，俾大家睇下啦。真就係呢一個消防警鐘啊！呢排咧喺日本都幾 hit 嘅，大家可以望下呢張字啫，因為咧佢同真嗰啲消防警鐘咧係近乎一模一樣，所以我覺得幾過癮嘅。試下佢究竟有幾大聲先。嗱，我抽扭蛋唔會抽啲垃圾嘅，呢啲全部有用，唔知係咪真係好大聲嘅咧？喂，呢隻聲好正喎，俾大家聽下先。個聲咧真係完全係消防鐘嘅聲嚟。喂，但係點識㗎？原來係咁樣識嘅喎，揭起上面呢個撳翻落去。所以大家如果你喺街度抽到嘅時候，你試音咧，你要記得係上面呢個位識嘅。如果你撳下邊圓圈呢度咧係識唔到，就勁尷尬啊！喂，但係隻聲真係好正喎，唔錯唔錯，呢個咧真係值得收藏，因為我覺得無論佢個造型同埋佢個聲咧還原度都係非常之高啊！所以下次嚟日本咧，大家都可以扭翻我玩下。唔得，呢個一定要扭啊！因為我發現咗一樣嘢啊，因為佢仲要係有磁力添啊，幾靚！